哇！呢條咁勁嘅喂，好勁喎呢條，勁喎爆得咁勁嘅，28爆翻38喎。哇！冇電，冇電，冇電，好大，好大，好大，快，好大！得啊，成10斤一條啊！呢條大條一樣。哇！呢條犀利。送啊！送啊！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你哋收咗未啊？有啊，有得你走啊！俾佢玩。Jack 嗰啲全部都正堅喎。帶到嚟我呢邊。得嚟抽啊！嚟緊啦，嚟緊啦！你揸住我。哇！點打夠粗啊！我接唔得啦。即係硬隊得㗎，我硬隊㗎啦喎！啊！點手啊你！點手就。嚟啦！得攞條。哇！好似今日黃旗之日啊！哇！又係 Discovery Channel 啊喂！哇！等咗時間，睇下開唔開口啊！出啲咧，如果冇咧，你玩開晒啦。啲嘢係冇張嘢先。咪鬆咗咋？哇！好多地落到底啫。有裝啊！唔好放得太多啊！我唔使放㗎。留少少啊！由你嗰個力留少少俾佢，裝啊！壞咗你啦！哇佢撳住唔俾我走啦！ ，60斤支添，唔係自己嚟㗎，唔友嚟㗎。哇！哇真男人，唔友啊，有啊，真男人乜點？唔友啊，唔友啊！開咗機未啊你？開咗。我都錄緊。我以為甩咗口嘅。哦，幾手啊？嚟啊！硬緊啊！係點硬緊嘅？幾多號線啊？幾多個腳啊？12啊！12啊！12啊！問啲水，問啲水。唔係打擊你個頭佬，啲紅酒10斤8斤嘅。真係10斤8斤啊！俾佢爆咗10幾米㗎啦嘛！依家幾多11啊？繼續睇唔到住。起緊，唔好俾佢，唔好俾佢埋裝啊！唔好俾佢走過嚟啊！你頂佢出去啊！你哋呢邊落得㗎啦，唔好嗌啊！整好架沙落去砌佢啊！啱，你幾多心動啊？我想知道。唔好意思，好似冇懷疑。好客氣，好客氣。唔係底嘅，我積咗好幾手㗎。有啊，慢慢啦，慢慢啦，冇得急嘅。你呢個唞氣，唔係佢有起咗幾手嘅，哇！真係唞氣啊！少咗幾手，條魚有嘅，佢有嘅。好大條啊！喂，真係要同佢搏鬥咯喎！你睇下啲光接力嗰個人邊好攰啊！個接啊？好力！幫你接力個嗰位啊！喂，認真揾人接力，好力！抽筋啊！第一條啊！左手搞啊，唔啱手啊！阿哥，喂，前面嗰個有，阿哥幫佢啊！啱搞。冇咯，斷咗。斷咗啦！走你係咁走啊埋佢啊！你俾我，冇辦法啊，手攰啊！過15斤呢條，起碼唔一定唔係10㗎，10斤邊有咁樣㗎？翻轉頭你咪踩咗你隻手落去啊！冇啊，抽筋啊！快啲喐下隻手添啊！鬆手。鬆手。你真係做按摩，你如果唔係陣間我睇你啊緊晒啊，冇得玩啊！我睇你快啲接啊！佢食你，唉，嗰下真係極真，好嘢！好過癮，電餃出嚟。而家開個電餃先，俾隻手休息下先。有啲攰。先生你好嘈啊！
頂先。中啊！頂啦，快啲啦！邊佬啊，邊佬啊，快啲啊！係啊，即食啊！真呀，真呀，係佢嚟嘅。應該呢條歐新好多成機度啊，掟落去中啊！好大條喎，唔細嘅喎。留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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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留機，要留機。嚟。唔同㗎，唔同㗎，呢隻好好食㗎，呢隻深㗎咋，等咗十秒到㗎咋。我都以為細啊，好大條喎。剪咗啦。有冇？哎呀，突咗。誒得，我幫你，幫你。唔係廿零米，廿零米。個班友嚟㗎。我用南極蝦釣。南極蝦喎，開到口喎，叫佢留機我。唔係鬼頭誒，番薯嚟㗎。咁得意？番薯嚟㗎。點解有番薯嘅？高啲，係番薯，番薯。搞掂番薯。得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南極蝦番薯。我用個碌啦，喂。嗰副冇咗，未得閒整啊！係啊，我捉咗佢。先我攬住佢揸快啲俾我。得。哦，得。哇！呢條咁勁嘅喂，好勁喎呢條，唔知喎，好勁喎，爆得咁勁嘅，28爆翻38喎。呢條要留機。到未？阿師傅做完。番薯㗎，跟住。我都係今次28啫喎。呢條我另外一隻搞。呢條咧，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即係太大條咧，一個人有啲難。呢個唔夠啊！我幫你，我幫你。唔該，慶叔。喺嗰邊。哇！冇電，冇電，冇電。邊度？好大條，好大條，快！好大！哇！即係我哋聽過佢。嚟。得咗，好。放起自己嚟。自己嚟啊，得啦你。呢個嘢拎走咗㗎，自己嚟。得啦。啊，成10斤一條啊！哦。呢條大條啦，呢條。哇！呢條犀利。哇！呢條勁啊，好嘢，2條㗎咯喎。頭先嗰條正堅，呢條黃旗。
中啊，專心啲。咗啊30.8啊，阿媽。又唔掛鈴鈴，又唔專心。我掛住望你個鈴鈴。深少少真係黃旗嚟嘅喎。有黃旗。係啊，佢係上翻28嘅喎，上翻。5花大綁咗喎！搞咩啊你？ 5花大綁啫咯。玩到調翻轉就唔得意。點做㗎呢單嘢？有黃旗啊？係。幾多喂？都係28。有黃旗啊？係啊。放啊放啊！整開個汁就搞掂啦。嗰陣我識你揀就夠冰啦。邊收得落咁多啊？等你。膠袋㗎。好。夠啦，2條啊。2條先啦。你攞到啦？應該。衝啊！好嘅。黃旗俾人咬，呢條黃旗俾人咬一啖。黃旗？誒尾咯，個碌。咁咪晴空咗好多啦。孖手陣間仲有好多魚，你陣間點搞啊？係咪啊？晴空啲。好，快啲。我你幫我搞埋呢個。哇！又係 Discovery Channel 啊喂！咩嚟㗎？哇！番薯啊？唔知啊，唔知錄唔錄到咧？懟落去咯。試下先。跟住就話喂收，中啊收！唔係咁容易㗎，慢慢嚟。等我慢慢兜下圈先。兜下圈先，唔被好難，再收。慢慢搞。好，順啦，慢慢改，佢走落去，你唔好揀你喎。一睇都唔得㗎。呢條揀。哎呀！唉，緊掂。你真係辛苦啊，周記都。兜條魚都好辛苦真係。好靚啊！放得魚。理解呢個步驟未？留意你高多你啊！唔係啊，你唔係嗰度，係咪好大啊？最大啊！放地啊，放地。得，放手。哇！正肩啊，定話又細正肩咋？搞掂。唔係啊，又係你呢一揀揀啊！佢自己又埋嚟。做咩？放你啊！攞鬥過嚟啊！鬥過嚟啊！好，搞掂。滴晒血咁樣。2條。好，攞。好，等陣。係 OK。我呢條要放晒。危血啊！對住先。放你先。有冇睇啊？冇啦。冇啦。好掂。你啦喂。
正堅。你煙仔褲啊？係啊。呢個係幾多啊？40幾人塊。中喎，佢中啦，收啊！收緊。嗰邊中魚啊，走啦！我哋啲電係用晒去走鬼嗰度啊！走鬼啊！好，搞掂，安全，逃走成功。冇俾條魚控制翻嚟，黃旗嚟嘅喎。冇俾佢走。黃旗嚟㗎。叫佢走出邊。嚟得。得唔得？唔得，知道。好嘢，嘢搞掂。好。你上到嘅時候加零啦。應該上到嚟同我講負25㗎嘛。先黃旗點釣啊？喐下釣到㗎。你多收，再多佢啦，係見到，睇咁樣角度，得。唔該晒。先係黃旗點釣㗎？你睇到我釣㗎啦。睇咗得㗎啦。喂啊，真係喎。點樣真係啊？我會，我呢頭係魚先。係，我哋陣間同佢試魚，俾佢兜啦。學下兜魚啊，淨係識中魚有咩用啊？俾你實習下，真係啊！未得，就會死咗條魚點點啊！哎呀喂！係咪啊？兜魚呢學啊，你真係唔係咁簡單㗎。咁簡單啊！易到咁易做啊！你真係。因為下一度要拍埋。係你解咗鈎先。咁喺度。呢度。如果佢做到個鱔魚，臭㗎啦！呢啲刺身真係刺身。我哋都要切。不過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個山倉都專浸啊，冇咁大個。可以滿到咁樣嘅喂。佢之後呢條魚打埋喺上面啊，浪到咁樣。落唔到去啊！點搞啊？想放嗰度先。攞多個，最少5條啊！呢度。我哋炒事，你搞呢啲。我攞晒出嚟先啦。睇下隻唔隻中翻多條先，唔丟啊！我呢度有中啊！好忙啊！你行先。哇，圈喺度玩。可以快我哋㗎。攞晒手機啊！攞晒啦！攞晒。冇。中啊！中啦！終於中啦，都係要 Jack 㗎啦。咁你唔好過嚟啊！掂佢。中啦！ Jack 中。喂，你埋嚟啊！佢慢過嚟㗎啦！你收完啦，唔好埋住啊！佢慢過嚟㗎啦啊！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唔好過嚟啊！得未啊？你哋收咗未啊？你又叫我控制佢，我射咗出去咯。而家咧係咪射咗出嚟啊？喺我下面。有開杯飲啦，佢打下先啦。得啦，收起咗啦，呢啲。我個鬧機嚟啦。得啊，我未收氣啦呢邊。跟住鬧緊佢先啦。你俾佢玩，俾佢爆翻落去啦。真係又係 Jack 嗰啲全部都正堅嚟。帶到嚟，即係唔得。你鬧機啊！帶多下，控制住佢。攞咗啦，控制。得嚟抽啦。唔該，搞掂。勾身啊！頭先嗰條又係。好。攞開個網先。
咗嚟做手都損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下力啊！唔落得㗎，唔落得㗎，睇哇！哎呀，炸開缸啊！鬧機都冇埋。唔係啊，炸支缸，即係困落去嗰下撞斷咗支缸。點買啊？攞條魚先，攞條魚先，攞條魚就撈。好勁啊！呢條。好停。哦，冇手咁多，冇手咁多，冇手。好勁，好勁。唔得，唔得，唔得，即下缸，照吊都斷頭啫嘛，照吊咯。佢一上嚟又爆翻落，一上嚟又爆翻落。放地啊，放地啊，放地。就係呢啲咯，一支過。哇！大芝麻。有啊，芝麻。大芝麻。我要咩出聲？紅瓜子。係咪紅瓜子？好，到啦，到啦，到啦。哦，芝麻。黃色嘅。唔係。啡色嘅芝麻，真係一到底係師傅嚟。唔係用臭魚，臭魚啊！臭魚剪細少少要，唔使成條落。唔該，雪耳。嚟一攞留啲俾你。少量。喂，中？唔知啊，我就知中啫。唔係啊，面啊，十零入啦。我解緊副繩中嘅。睇下咩嚟嘅先？唔係好大條，好驚啊！不過二好死啊，大佬，手都冇啊！翻到，唔係好大條。幾驚啊！喂，碰一下嘅啫。哇！你過嚟啊，揀你啊！又多一條。係啊，咪呢個 size 咯。我中啊，好勁喎！我嗰條唔係包我識走嘅喎，條識走水嘅。呢條係班嚟㗎。我唔會炒我嚟到啊嘛。三個仲問我樣嘢啊！咁開心。三個一齊玩一條魚啊，原來係，誒 OK 喎呢招。聽叔話你幫我望下船尾嗰個咩嚟嘅？我唔知啊。我中過喎，中咗嘅喎。係啊，你中㗎。我就係覺得奇怪咩嚟嘅，收得起嘅。係啊，所以佢張大好大幅啊，好似成張網咁，扯緊張網咁樣喺度。魔鬼魚啊！咁黑色嘅。
我話俾你知，條尾一定有毒咯。梗有毒㗎啦，我哋都好攰啊！下次好咩？好咩？隻手物先啊，唔隻手物唔得啊！勁唔勁？10斤重啊有。喂，呢隻手物搞啦，冇辦法啊，大佬。嚟緊啦，嚟緊啦！你揸住我搞埋呢個嘢先。幾時過都話唔啱我攞嘅。哎，真係。哇！屌打夠粗啊，護士唔啱啊！即係硬隊得啦，我硬隊噶啦喎！啊！屌手啊你！屌手就。以前我哋咧攞個鬧機我幫佢得。轉一圈先。轉多2個啦。好大喎都。嚟啦！未得嘅。哦，得，得攞前面。哇！嗰啲今日黃旗之日啊！係咪啊？邊個？喂，唔係個人啊，硬隊。冧晒係嘛？我老一。揀啊！你揀啊！得啊！你揀晒你想要嘅嘢得㗎啦，我哋冇所謂嘅。好啦，拜拜，兄叔。14條啊？係啊，啱